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Vancouver Podcast 咧。我拍檔呢個 Nicole Chan，佢係 base 喺溫哥華嘅一個移民律師。咁我哋咧就每個禮拜咧就研究一個 case studies 嘅咁樣，咁就主要目的咧就係睇睇而家嘅移民法官點樣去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樣咁從中咧就係學到啲嘢嘅。咁學到啲乜嘢咧？咁我哋就會最後做總結啦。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 啦。如果你自己覺得你嘅 case 需要Nicole 幫你去做 analysis 嘅，請你 PM 我哋嘅，好樂意同你 arrange。Nicole 多謝你時間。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咁我講個 background 先。呢個申請人咧，佢係一個家傭啦，喺即係屋企照顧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嘅。咁佢2019年嘅7月9號咧就land 咗加拿大，咁有2年嘅工作簽證嘅。咁我工作簽證咧就2021年嘅7月8號 expire。咁佢 expire 之前咧，佢請咗一個移民顧問啦，咁樣就幫佢申請 PR 嘅。咁嗰個移民顧問就係6月29號2021年，即係喺佢嗰個工作簽證 expire 嘅前10日咧，幫佢 submit 咗 PR。咁跟住咧就係好耐都冇消息啦，咁樣咁嗰個移民顧問就有啲 complain，有啲 malpractice 咧，就俾佢個監管機構咧就係 suspend 咗，咁停牌啦，咁樣停9個月嘅 research 過咁樣，咁跟住就罰咗佢1萬蚊嘅，咁佢有啲嘢做得唔好啦，咁樣，咁跟住咧就係佢停咗牌之後咧，繼續同嗰個申請人講。有你幫你申請第二個 PR 啦，咁樣再收多佢1635蚊加幣。咁2022年12月31號幫佢 submit 嘅。咁當然冇消息啦。咁跟住咧就係嗰個 applicant 就等到好唔耐煩啦。咁請我第二個 counsel，咁就2023年嘅5月就幫佢申請個 TLP。即係 at this point 呢個 applicant 咧個工簽就 expire 咗，就等緊嗰個 PR application，即係佢係冇 status 嘅 out of status 嘅，咁我 council 就幫佢申請 temporary residence permit 咁樣，咁就喺呢個2024年嘅2月13號咧，咁IRCC 就 refuse 咗個 TRP，咁佢就申請司法覆核嘅咁樣。Nicole想請教下你啦，我哋即係簡單啲介紹咩叫 TRP。咁其實呢個司法覆核係批咗，咁再話點解佢法官會批佢嘅司法覆核咧？請教你啊。So 其實 TRP 咧係好酌情先會批嘅一個嘢嚟嘅，係啦，即係如果你想喺加拿大有暫時居留身份，但係你有某一樣嘢你係符合唔到我哋嘅要求或者係條件，譬如我哋之前有一個好長嘅 case series 係講 criminal inadmissibility，即係你如果之前有犯過法嘅話，即係你有個 record 啦，你有 criminal record 啦，你點樣入加拿大啦？咁有一樣嘢你可以做就係申請一個 TRP，佢可以幫你 overcome 任何嘅 inadmissibility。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個申請人咧喺加拿大咧係冇身份嘅，佢冇合法身份嘅。咁呢個就係佢個問題啦。咁你可以申請一個 TRP 去 overcome 呢個冇合法身份嘅咁樣。咁OK。佢點解會批咧？其實佢呢個司法覆核點解會贏咧？就係因為個申請人申請 TRP 嗰陣時咧，就好明顯就話我其實之前咧我係一個 victim，我自己都係一個受害者，我唔知道我之前嗰個代表人士係即係用我嘅名去 submit 咗啲咩啦，同埋佢係做咗啲咩嘅，我唔知道佢係做錯嘢，同埋佢係停咗牌嘅咁樣。咁個 officer 咧就佢個 decision 咧，個 officer 就話呢個唔係一個藉口咯，應該咁講。officer 就話你要承擔翻你自己嘅責任，係咁當然我哋個個都即係有責任要 check check 我哋係即係同邊個同邊個做緊呢啲嘢啊，佢哋幫我哋做啲咩？但係呢個申請人係真係好慘，佢真係一個 victim 嚟噶嘛。咁個法官咧就 acknowledge 咗呢個 point，佢就話個 officer 冇。即係點講好咧？個 officer 咧係冇 engage with 呢一個點，
話嗯哦，嗯你呢個即係你呢個你就你自己承擔翻你自己後果啦咁樣，但係因為呢一個事件搞到個 applicant 係要申請 TRP 啊嘛，咁嗯佢就個 officer 就冇 engage with 呢一個 reason 嚇，嗯嗯嗯所以咧佢個法官就話 OK，咁你呢個司法覆核你就贏嚇，咁就係咯，就 happy ending。就贏咗，即係嗱 TRP 係個 summary 就 TRP 就可以喺呢個 case 裏邊咧就 normalize 佢嗰個status 啦。咁跟住咧就 officer 就拒絕咗冇 engage 冇 address 呢個 point 就係佢一個 victim of 呢個 consultant 嘅 negligence 嘅咁樣。咁啊 judge 就話俾佢聽佢一個 innocent party，咁就 approve 咗個司法覆核 J 嗯，right。係啊，JR。OK，唔該晒你，多謝你嘅時間嚟 call。咁啊，如果你覺得你個親戚朋友需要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share 啦。如果你覺得係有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 嘅留言。咁樣，如果你覺得再重複啦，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哋係覺得只係 case 咧，需要我哋去有個 private consultation 嘅，請你 PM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